而家咧就轉翻入去古榕巷啊，然之後咧就係翻去酒店啊，咗酒店啦，呢間就係我哋住間酒店啊，就喺古城裏邊啊，你睇下幾靚。係古城裏邊咧比較大嘅建築物嘅酒店嚟噶嘛。佢係一個嘅即係舊嘅政府建築物咧個改變而成噶。我哋上去天台度睇下上酒店啊，對面咧就有間衫花鋪啊，你睇下有啲人咧即係遊客咧就喺度整衫花，男士都可以穿衫花噶。除咗女士之外，男士都會穿衫花噶。可惜我啲侄女冇乜興趣啊，女又冇乜興趣啊。如果同朋友嚟咧，我一定着呢啲衫花服噶。影下酒店嘅內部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前台啦，工作人員啦，然之後我哋喺樓梯中間，咁咧就係上酒店。樓梯都好闊落嘅，雖然我哋攞行李上嚟咧，就係自己又有攞或者直接落去幫你攞嘅，咁但係都冇乜難嘅。啲酒店咧個設計咧好現代噶，咁咧呢邊又有房間啦，咁我哋呢邊又有房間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點樣上去天台先。琴晚咧就係拍咗呢一個嘅 room tour， 但係原來唔記得錄聲啊！而家加插俾大家望一望呢間酒店房係點樣樣啊！到我哋房間，然之後過嚟呢邊咧就係上去天台啊！小心提及。哇！呢間酒店真係有啲設計感㗎。3樓，然之後室內有啲綠植係假嘅，但係都有啲心思啊！整啲綠植喺度咧，下邊就係嗰間簪花店啊！哇，曝晒光！3樓房間出邊啊，你睇下，好特別啊！呢度就上去觀景天台啦，但係3樓咧有4間房間啦。然之後出邊見到咧嗰啲瓦頂啊，但係啲瓦頂咧就冇嗰個燕尾咯。呢間隔籬嘅建築，我哋窗邊就係咧，出邊就係呢一條小巷啊。而家我哋上去天台先。天台唔係好大嘅咋，不過咧佢都擺咗小台凳喺度俾你咧喺度超下咁樣樣啦。呢間就係酒店啦，叫遠集啊。嗱，佢望到咧東塔、西塔，夜晚上嚟都睇到東西兩塔喎。東西兩塔呢度咧唔夠高啊，如果高咧就可以望到成個古城咯。但係都 OK 噶，好開揚啊，係咪？就嚟天台啦，大家見唔見到我嘅簪花造型啊？拼多多咧先預備噶，嚟古城啊嘛，梗係要整翻個簪花啦。呢度就係天台啦，都幾開揚噶。咁我哋2026年咧1月2號上午嘅泉州古城小巷漫步咧就喺呢度結束啦。我恭祝觀眾咧就係感到幸福，沒有恐懼。下條片再見啦！
拜拜。